今日咧喺我哋第28主日個主題咧係好清晰嘅，就係要感恩。究竟我哋喺生命之中有冇睇到天主俾我哋嘅呢啲一切嘅恩寵？而天主最大俾我哋嘅恩寵咧，就係佢時時刻刻陪住我哋。由我哋喺母親嘅胎中受孕嗰刻，佢陪到我哋今時今日，都要問下我哋，我係咪同佢一齊啊？定話我哋已經離開佢，或者我哋唔理佢啊？今日聖經提醒我哋我哋要睇到佢係俾我哋好多嘅恩寵。今日我哋喺呢度每一個主日，當我哋成個教會聚埋一齊，我哋就係呢個奧體，佢就臨在喺我哋當中，都會透過呢啲聖言，佢同我哋個別咁樣講說話。我哋求聖神幫我哋能夠聽到。到當我哋準備好自己嘅時候，我哋都可以透過聖體同佢結合為一。呢個係我哋天主教信徒嘅恩寵，希望我哋珍惜，我哋都感恩。聖路加福音，耶穌往耶路撒冷去的時候，經過撒瑪利亞加利納之家，走進一個村莊，有10個癩病人迎面而來，遠遠地站着，他們大聲喊說：師傅耶穌，可憐我們吧！耶穌定睛一看，向他們說：你們去，叫司祭們檢驗你們吧。他們去的時候，便潔淨了。其中一個看見自己痊癒了，就回來，大聲光榮天主，並且跪伏在耶穌腳前感謝他。那人是一個撒瑪黎雅人。耶穌便說：潔淨了的不是10個人嗎？那9個人在哪裏呢？除了這個外邦人，就沒有別人回來歸光榮於天主嗎？耶穌於是給那人說：起來去吧，你的信德救了你。基督嘅福音。今日咧，我就聽咗下主教佢講 AI 佢係將呢個問題問佢啦究竟感謝人會有啲咩益處咧？咁原來都好多益處佢再舉出好幾點不過最後尾佢就講原來喺 AI 教育人嘅嘢咧，就係你會好人性化咁去講一啲人性嘅嘢究竟同天有咩關係咧？我記得咧呢個教宗咧教育我哋咧佢自己每日起身嘅第一件事，佢話我咧第一件事要想到我同天主一齊。究竟我哋如果一起身即刻想到呢個天主同我一齊，我會點咧？呢個係天主教嘅傳統嘅教育，教友早晚要祈禱。早晚唔係話一日裏頭你唔使做祈禱啦，不過係你臨瞓嘅時候同你一起身嘅時候要感恩。我哋嘅會祖鮑思神父咧就要我哋每一晚我哋念完我哋神父修士要念嘅呢一個夜禱嘅經文咧，就唔准再講嘢要等到第二日參與彌撒之後咧先可以講嘢，都係類似要我哋諗下，我哋喺天主之路琴晚有幾多個教友你有念臨瞓之前有祈禱嘅，舉手嚟睇下，都有啲安慰我哋都唔錯啦咁當我哋瞓落床嘅時候，點解我哋要祈禱咧？原來我哋要問下自己
我哋係人嚟嘅，我哋唔係嗰啲無靈嘅動物。無靈嘅動物佢瞓就瞓噶啦。我哋做人咧瞓落床嘅時候問下自己，今日我係唔係一個天主嘅人咧？定話我一日裏頭從冇想過天主嘅咧？咁好大件事喎！正話同大家講咗，點解我哋要感恩？今日我哋睇翻嗰段讀經福音嘅讀經。耶穌咧由耶路撒冷，耶穌咧如果我哋睇個地圖耶穌係喺北邊多啲嘅加利肋亞，因為嗰度咧冇咁緊張。耶路撒冷下邊咧就猶太嘅地方咧，佢哋好排斥耶穌同埋佢哋睇耶穌咧，佢係北邊人嚟㗎嗰啲鄉下，即係為佢哋北邊人冇乜文化。我哋南邊猶太嘅人喺個聖城耶路撒冷度，我哋文化高好多。咁喺呢個聖經記載，路加已經寫到第17章當然耶穌成日都上上落落，不過咧前3本福音都講耶穌一路喺上面，一次過落到去就死喺耶路撒冷嗰度，所以耶穌就係咁行落嚟嗰陣時冇車坐噶，落腳行咁喺呢個加利肋亞同耶路撒冷中間咧有一忽地嘅地方叫做撒瑪黎亞。大家希望都聽過好多次啦嘛。呢個撒瑪黎亞咧，其實都係屬於猶太人，只不過喺歷史之中咧，佢哋俾人民族清洗過，即係話咧將啲男丁搬走晒，去咗一個地方，將人哋嘅男丁搬入去嗰度，咁梗係最撚尾通婚啦啲猶太人咧講純種㗎，如果你有養狗你都知啦，咩叫純種啦猶太人有12支派自己支派嫁翻俾自己娶自己支派嘅人，唔會同其他支派嘅人結婚。如果你同其他支派嘅人結婚咧，生出嚟嗰啲咧就好難聽我哋中國人講叫雜種，即係唔得純種所以佢哋又覺得呢一批咁嘅人曾經係佢哋嘅同胞，不過而家咧已經係雜種所以佢哋睇佢唔起。咁耶穌經過呢個地方嘅時候咧，有10個癩病人迎面而來有當時有麻風病嘅人咧，佢哋相信係有傳染，所以佢哋唔再住喺同埋啲人一齊住，佢哋要住喺城外嘅。咁好慘冇晒親人唔可以同啲親人一齊。咁呢10個人咧，向住耶穌行過嚟，遠遠地站着。點解遠遠地站着咧？因為有規矩佢哋要離開嗰啲人咧，有一個距離，避免咧傳染。所以為佢哋好慘，有咗病冇屋企，仲要同人隔離，咁好慘。咁所以佢遠遠咁大聲嗌師傅。我話冇睇過原文，呢個師傅係咩意思啦？咁嗌佢嘅名耶穌，可憐我們吧。如果我叫你祈禱，你會唔會日日念下呢個經咧？我最近聽咗個教友咧埋怨一啲嘢啦，咁我話俾你聽其實我哋大家都罪人嚟嘅啫。人哋話你係罪人，你應該係我係大罪人嘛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好偉大，你係聖人，你翻屋企啦，你使乜嚟啫？你擺咗你自己喺祭台就我哋係罪人，我哋要嚟嘛我哋需要天主嘛，唔好以為你咁偉大，你都施捨俾天主我哋係罪人，我哋喺呢度聽天主嘅話，係天主提升我哋好啦，耶穌定睛一看，我話鼓勵啲教友你翻屋企。我曾經好幾個禮拜之前叫你翻屋企望下，喺個鏡度望下耶穌對住你笑，記唔記得有冇人做過如果你定睛睇下耶穌望你，佢會點望你咧？耶穌話即係眼神好勁，睇下都醫好佢哋然後叫佢哋翻屋企得啦你哋去啦，叫司祭檢驗你哋。點解咧？原來嗰陣時有麻風病人要離開團體
如果佢話佢冇事，佢好翻，佢要去啲司祭度去證明冇事啦，你翻得嚟，否則的話咧，佢哋唔可以翻嚟。所以叫佢哋按呢個程序去做。佢哋去嘅時候就潔淨咗，有10個人啊，其中一個翻嚟啊。嗱，呢幾句説話咧就係夏主教叫我哋背啊。看見自己痊癒了，就回來大聲光榮天主。大家有冇睇到自己啊？今朝早啊，你有啷口洗面啩？你執你自己嘅樣，你都會望下啊，係嘛？你係睇你塊面啫喎，有冇睇到你自己咧？點解我哋每晚要祈禱咧？要睇翻自己啊嘛！我過咗一日啊，我係咩人嚟噶？我係咪同天主一齊嘅人啊？定話我已經係一個背棄天主嘅人？啊，最近咧去過幾次嗰啲咁嘅出殯啊，望得多嗰啲喺個棺材嘅人都諗下，哇，會唔會係我嚟啊？啊，咁都諗下，其實都差唔多啦喎。啊，我哋就快走近喺個副嘢裏頭咯喎。咁其實我哋每晚都要做呢啲嘢喎。啊，問下自己，我今晚死起上嚟，我喺天主懷抱中啦，定話我喺魔鬼嘅手中？所以嗰句説話，我哋要睇下自己。所以如果你係人嚟噶，每晚瞓落床，記住，如果你每晚瞓落床諗都唔諗下你自己，冇反省下你自己，你唔係人嚟噶，你仲慘過啲動物。啲動物唔使反省噶，佢按天主嘅意思生活。我哋唔同啊，我哋每日都可以決定我按天主意思生活，定按我自己嘅意思去生活。如果你成日啊都係按自己意思去生活，你大件事啊你有冇念天主經啊？願你嘅旨意成行在地。你從冇聽過天主嘅話，你點聽天主嘅説話去做嘢咧？啊？點解知啊你要嚟咧？起碼我哋一齊聽下天主講咩啊嘛。咁你喺屋企睇聖經唔得啊？得，不過耶穌話噶嘛。當你哋2、3個人因我個名聚在一起，我就喺你哋中間。每次舉行禮儀，我哋喺教會之內，我哋成班人，耶穌喺度。所以喺呢度聽讀經，我哋要問下自己，我有冇信耶穌同我講緊説話？耶穌同我講啊，所以今日耶穌叫我哋有冇睇到自己？我需唔需要痊癒？定話我覺得自己已經飛上天，我有光圈？定話我睇到自己我要被醫治？好簡單啫，你問下自己，你一日裏頭你有幾多次想到你同天主一齊啊？如果你想都冇想過，你大吉利是啦。你唔係教友嚟，你係教友應該時時想到，耶穌同我一齊，耶穌教我咁，究竟我係咪聽緊佢話咧？好啦，我哋要睇到自己究竟喺邊度，我哋要翻嚟啊！翻嚟邊度啊？我哋要靜落嚟翻嚟天主嗰度，我哋要舉心向上，唔係淨係諗下我要乜，我要諗下究竟今日耶穌想我點。然後如果我哋真係睇到我哋一日之中咧，天主好多次幫咗我哋，我哋如果有睇到，我哋會唔會話俾身邊嘅人聽？喂，今日天主幫咗我咧。如果你有聽過嘅，你有醒覺嘅，咁就差唔多啦。今朝早我聽咗個教友同我講，我祈禱啊，揾咗架車就嚟咗呢度啦。其實天主時喺我哋身邊究竟我哋有冇想過同天主一齊？如果我哋真係感受到天主咁愛我會有同人講下噶嘛。所以如果你一生人都未同人講過天主喺你生命幾偉大，你有啲問題啊！唔該，你翻嚟再冇到啦。所以今日呢幾句説話，睇到自己天主幫咗我要翻去天主嗰度，我要光榮讚美佢。
耶穌感嘆10個之中得一個翻嚟，仲係外邦人啊！希望我哋猶太人講嘅嗰啲撒瑪利亞人外邦人就係表示佢唔係選民啊！我哋都唔係選民啊！我哋唔係猶太人啊！我哋係嗰啲被召叫嘅天下萬民。我哋有冇真係歸光榮於天主？有耶穌，我哋睇埋最後尾嘅説話啦。耶穌講：起來，去吧，你的信德救了你。點解叫佢起身？因為呢個人跪喺度朝拜耶穌，光榮佢，佢有動作，佢都跪喺度多謝佢。耶穌話起身得啊！我哋今日問下自己，你會唔會成日坐喺度乜都唔喐？如果天主叫你起身，點解要起身？你有冇睇到身邊有啲人需要你啊？再提下嗰啲男人啊，唔好返屋企一放咗工咧就坐喺度打機啊，乜鬼嘢等你老婆去做啊？我最近淨係聽到啲女人埋怨，唔知有冇啲男人埋怨啲女人，即係返到屋企乜都唔做，你做晒所有嘅嘢啦。我哋諗下，我哋點樣對咗身邊嘅人啊？我哋要起身啊！我哋要做啲咩咧？今日睇下第一篇讀經，呢個納亞曼啊，佢喺上面敘利亞嘅地方走好遠落到嚟，揾咗呢個呢個厄利手先知啊。佢初頭以為自己好威水嘅將軍嚟嘅，去到揾呢一個，我今日冇讀啊，之前佢走去揾呢一個先知，以為個先知會撲出嚟歡迎佢，點解知個先知打發人同佢講：你去約旦河浸7次啦咁。話佢發脾氣想走，然後叫佢嚟嘅一個猶太人同佢講：哎呀，去浸下水浸7次啫嘛，咁遠嚟到，你有咩蝕底啫？佢死死地去浸7次呢個講，浸完7次，佢嘅皮膚恢復好似嬰兒咁樣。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啲嬰兒嘅皮膚啦？總之佢好開心，開心完佢之後，我要送啲嘢俾呢個先知，先知見都唔見佢，話即係我唔要啊，唔使俾我啊！證明呢個先知啦，佢啊天主做嘅嘢關我咩事啊？你唔使俾我啊，俾天主得。終於佢攞啲泥土翻去敍利亞，呢啲近東嘅人啊，我唔知最近有人去完羅馬朝聖，有冇人喺度啊？琴晚翻咗嚟喎，唔知有冇攞咗啲羅馬嘅泥翻嚟啦？嗰啲人去完一個地方，佢哋覺得要將呢個叫做咩啊？神聖嘅地方，嗰陣時啊唔係瀝青地啊，係咪啲泥土，所以攞啲翻去。所以啲人攞咗呢啲翻去，然後佢話：我再冇其他嘅神啫，只有呢一個。大家你信咗天主，天主係咪你唯一嘅神咧？我再一次同啲父母講，唔好禮拜日話俾我聽，阿仔要去補習啊，阿仔做乜嘢啊唔嚟啊，天主唔會祝福你啊。主日係主嘅日子啊！如果我哋唔同天主一齊，我點知天主想我點？今日請大家咧答唱名都唱得幾好聽啊！上主已將他的救恩顯示給萬民。邊個將天主嘅救恩顯示給萬民啊？係我哋啊！我哋要經歷過天主嘅救恩，我哋要將我哋經驗到嘅講俾人聽。所以如果我哋從未試過同人講讚美天主喺我哋生命中嘅偉大咧，我哋有啲問題啦。咁希望大家咧去想一下，我哋要時時記得我喺基督之內啊，係天主愛我哋，陪伴我哋，係天主俾力量我哋做個好人。我哋離開天主，我哋唔可能係一個好人。所以期望我哋時時記得天主同我一齊。希望我哋每日都會睇聖經，問下天主今日佢要我點。